Hello， 各位香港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哋靚房記咧今日嚟到我哋中山坦洲啦。今次就幫大家睇一個坦洲真豪宅大盤金帝世紀城啊！就我哋後面呢個樓盤噶，大家睇睇呢個大門口幾氣派啊！門口仲有一個粵港直通巴士，直接翻到太子、荃灣，仲有旺角嘅。所以各位香港朋友買呢個樓盤，你翻香港係非常之方便噶。咁呢個成個小區咧，總共有大概有19棟樓啦，成個屋苑大概有2220戶人家咁多嘅。咁我哋今一期幫大家睇嘅主力係睇佢依家建設好嘅第3期，佢嘅6座、7座。我哋今日主要幫大家推介呢兩個棟數噶。咁呢個價錢咧，大約就係17000就有得交易噶啦。咁如果其他清棟嘅價錢咧，特價單位有啲去到16000都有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又上去睇睇6棟、7棟依家主力賣緊嘅兩個棟數嘅面積，仲有個景觀係點樣嘅，好嘛？我哋入去小區花園睇睇。我哋依家入到我哋金帝世紀城小區嘅花園位置啦，大家見到啦。後邊我哋幫大家睇嘅就係6棟、7棟，就係主力賣緊嘅呢兩棟。大家見到呢6棟、7棟嘅樓近，佢係非常之闊噶。佢前邊係睇呢個小區中間呢個花園啊，成個樓近佢起碼足超過100米，一定係有噶啦。佢又睇前面呢個花園，所以應該係我諗上去景色係非常之好噶。咁我哋就呢個6棟、7棟咧，總共係有3個面積階段嘅，最細係80平方啦，最大去到99平方，佢係有個2房到3房嘅咁個尺寸嘅。好啦，咁佢又係一個現樓啊，大家見到啦，已經成個小區嘅花園全部係落成噶啦，上面都有啲人住喺上面噶啦。好，咁我哋上去睇睇佢個示範單位，順便睇下佢樓下呢個大堂嘅質素係點樣，好嘛？呢個就係我哋6棟、7棟入門1樓嘅個大堂，大家見到係鏡頭應該有感受得到係非常之高級嘅一個裝修材料嚟噶。佢做到呢啲地板又有錯落忽有致，俾人哋有個層次感啊。咁呢啲大門咧就比較高噶，高挑嘅一個大門入口。咁我哋入嚟睇睇，佢一係有2部 lift 嘅，一層係2部 lift 嘅。我哋好，依家上個示範單位啦。依家我哋上到咧就係我哋6座嘅11樓啦。大家見到啱啱有講過，佢係2梯嘅，一層2部梯，但係佢有4伙人家3個面積段。但係呢度有得睇啦，佢最細就係80平方嘅，然之後最大啲就87平方，然之後最大呢個99啦，佢有就有2戶人家分別喺呢邊。呢邊有咗0102，呢個0102係最大嘅99個。咁我哋先睇由細睇到大啦，好嗎？最細呢個單位係04呢個單位，04呢個單位係一個交樓嘅一個展示板房啊。咁佢就呢個係一個樹廳嘅設計啦。咁我哋呢度做咗一個工程嘅一個展示啊，比如話係點樣土建嘅樣又係點樣，然之後用咗拆咗幾次嗰個漆啊，總共拆咗3次，3拆過呢啲漆嘅，再打磨啊，再加上底漆、面漆，再漆第二遍面漆，就我哋見到呢個牆面嘅結構啦。咁大家見到下邊就呢啲踢腳線啊，然之後踢腳線入邊仲有打底嘅，最上邊呢啲就係我哋空調嘅出風口。
咁我哋成個工程係點樣做嘅都展示得非常之清楚啦。如果各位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過嚟呢邊參觀。點解金大世紀城會做咁樣嘅展示面出嚟咧？就證明佢嘅工程建築用料係比較過關嘅，先會做一個咁樣嘅展示。咁我哋好介紹工程嘅嗰個構成之後咧，我哋簡單就幫大家睇下呢個單位個戶型啦。啱啱呢個係一個樹廳嘅設計，出邊呢個主陽台係睇我哋小區花園嘅。啱啱我哋喺樓下有講過，呢個6棟7棟佢嘅樓近佢係非常之闊嘅，因為佢從前面嗰啲棟數錯開咗啊，直接睇到小區嘅成個花園。好，我哋鏡頭再翻入嚟，呢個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廚房咧，呢個就因為佢面積比較細啊，呢個廚房冇多一個生活陽台，所以呢個係少少一個缺陷。好，睇翻我哋入邊嘅嗰個房間啦。呢個係一個我哋嘅洗手間位置，咁就有2個房間就分佈喺左右兩邊。呢邊都係一個客房。然之後呢個都有展示喎，呢個門係點樣做嘅，用點樣嘅木材，佢都展示到出嚟。所以金帝呢個用料真係比較良心㗎。好啦，睇完呢個細嘅房間，我再翻嚟睇睇呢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同陽台一樣，同樣係睇小區花園㗎。好，咁我哋鏡頭順便幫大家睇下佢呢個地板，包括地面係點樣用呢啲建築材料嘅，用咗咩工藝去處理嘅，好嗎？好啦，我哋就睇完呢個細單位㗎啦。咁我哋就睇翻隔離嗰個比較大隻啲嘅單位，佢嗰個就有擺咗家私嘅，我係過去睇睇。佢好，咁佢最大啲個面積咧係87平方嘅，佢係03單位。咁呢個就係有做到3個房間啦，不過佢就得一個洗手間咋。好，大家先鏡頭大致睇下呢個我哋設計咧，做到一個通鋪嘅設計，又封埋窗。呢個朝向同我哋啱啱嗰個細則嘅80平方係一樣嘅。好，我哋就睇翻入嚟呢個，睇下主要睇睇佢呢個廚房。廚房同樣只係一個明窗，佢冇多一個生活嘅露台。呢個只有呢2個則都係一個陽台咋，幫大家提示下啦。好，再嚟就呢個戶型同啱啱嗰個有啲似啊，不過佢就有3間房，佢呢邊嘅整體同隔離嗰個80平方有啲似，佢就呢邊全部係3間房，洗手間就放喺呢度。但呢個洗手間咧，佢又做咗一個乾濕3段式嘅設計，佢呢個有個推拉門，咁呢度仲有一個門，咁將呢個洗手仲有用馬桶呢個地方分開咗。即係相當於1.5個洗手間啦，大家唔使逼喺一齊。咁最洗手間黐住一齊嘅就係呢間細嘅房間，呢個做一個兒童房都得嘅。好，再嚟啦，呢個仲有一個房間，呢個應該做一個書房 OK 嘅。如果係唔多人住嘅話，呢度做一個書房；如果多人住嘅話，都可以設計成多一張床喺呢度。好，再入嚟睇睇呢個主人房。主人房雖然話佢冇套間，但係佢嘅衣櫃都係做到落去嘅。做到衣櫃唔單止，仲可以做到呢個3邊嘅落床位啦。同樣呢個主人房嘅景色都係比較開闊嘅，睇小區嘅花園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睇完呢個3房嘅一個單位啦。咁我哋再睇睇呢個在售嘅6棟7棟，最大個面積佢係99平方嘅，咁佢就做到2個洗手間啦。好啦，咁金地呢個第6、第7座咧，佢又最大積就呢個99平方啦。佢係有2個，一層係2戶99嘅，呢邊有1戶。呢邊係我哋嘅01單位，另一戶。咁我哋幫大家睇睇呢個02戶佢個樣板展示啊嘛。咁入到嚟嘅，俾人哋吸引到嘅佢就一個入門呢個比較長，可以做一排嗰個鞋櫃喺呢度都得嘅。呢邊入門仲有一個
書房嘅位置。呢個房間係全部係贈送㗎。好，再入嚟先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。呢邊係一個通透嘅一個設計啦，但係佢就唔好嘅位置咧，佢就係只得係一個陽台。啊，呢邊係一個飄台，唔係一個生活陽台。好啦，我哋呢個就係餐廳位置啦，呢邊就係廚房。廚房呢個位置都係中規中矩啦。如果係想做一個市面上比較興嘅 LDK 設計都可以，即係有個玻璃門可以拉開，又可以關起身嘅。好，咁我哋就睇翻呢個主陽台嘅景色。咁呢個99呢個戶型咧，佢就陽台嘅景色會爭啲，俾前面嗰啲樓擋住噶咯。好啦，就睇翻入邊呢個房間呢個生活區啦。呢個係我哋個洗手間。咁呢邊就係可以睇到一個係我哋客房。客房同樣會俾呢前面呢啲樓啊擋住，所以呢個99嘅嗰個6棟嘅99，佢個視野咪特別之好啊！呢個係我哋嘅一個兒童房。咁最入邊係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係一個套間設計啦，因為見到啦，大家呢個一排嘅衣櫃，呢邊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。呢個係好。咁我哋就睇完呢個99呢個面積階段啦，所以呢個99咧，佢個朝向個景會爭啲，因為佢係呢棟樓嘅後排部分嚟㗎，所以會俾前面嗰啲樓擋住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睇完呢個99㗎啦，再睇睇我哋隔離嗰個佢另外一個戶型，佢個朝向同樣嘅面積，同樣嘅朝向得唔得？好嘛？呢個01嘅。嗱，呢個01嘅朝向就會好啲㗎啦。同樣係99平方，佢呢個陽台包括主人房嘅朝向就好啲。如果大家又中意呢個99嘅面積，又想一個靚景嘅話，就建議大家買呢個第6座嘅01戶型。佢嘅前陽台就唔會俾樓擋住，佢就樓會比較樓間隔比較闊，中間有個花園分開咗。好啦，今次呢條片我哋嚟到呢度啦，帶大家睇晒金地依家主力賣緊嘅6棟、7棟嘅所有戶型啦。好啦，咁就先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對坦洲或者對我哋金地世紀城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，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，歡迎大家過嚟現場去參觀啦。好，拜拜。